睇完呢班心智年齡都幾成熟嘅小朋友之後，我覺得佢哋好似玩得都幾開心嘅。咁但係咧，究竟放寬呢一個條例之前咧，大家係玩咩嘅咧？咁今日咧，我哋又有一個之前都上過嚟表演劍球嘅一個嘉賓浩翔，但係咧今日個身份比較特別喎，不如我俾你介紹自己啊。係，你個會好得意喎。係啦，我咧其實嚟自呢個香港康樂棋協會。點解會成立一個咁樣嘅協會咧？係咪即係大家成長都係喺嗰啲即係兒童群益會類啊、社區中心類啊租過嚟打到上嘅人咧？係啦，咁啊其實啱啱有講過啦，我係玩劍球啊嘛。咁如果劍球係老婆咧，咁康樂棋就係初戀啦。我細個咧就係玩呢個康樂棋大。你個初戀有幾支棍啊？幾得意喎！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大約小學2年班左右就開始打㗎啦，打到依家。係啊，小學2年班。但係當年係點解會接觸到咧？嗱，我細個都有接觸過嘅，即係群益會啊，啲社區中心，因為嗰度有多啲玩具嘅，就俾你攞張卡咧，即係會員咧去到租。咁啊好多又有哥哥有姐姐有咩咧，就租啲康樂棋出嚟咧。就輪流咁喺度玩，即係玩具圖書館咁，自己入去揀啦咁樣。係啦，有啲係租乒乓波板啊，有啲係租書睇啊，有啲就租康樂棋。你係咪咁咧？就係俾你講到一模一樣。咁點解咁多個女朋友嘅即係選手之中，你揀咗呢個女朋友咧？都話係初戀啊嘛。係點解揀呢個初戀啊？應該咁講，因為可能咧其他要排隊，其實我排隊喂等打乒乓波。乒乓波就手啊！板就係得一塊。原來初戀都要講就手。得2個人。但係佢夠長情，有咩咁好玩咧？其實你哋玩過噶嘛？我玩過嘅，但係我唔係玩得好多，通常係去嗰啲露營啊，成日喺嗰啲度假村入面咧，就都係可能桌球有人玩緊啦，或者乒乓波有人玩緊啦，係啦嗰啲。咁佢突然之間有張康樂棋台咁啊，不如大家一齊玩。但係我從來都唔知係做緊乜嘢嘢嘅。我完全冇玩過，sorry 啫。即係你係見都冇見過嘅。即係我見過嘅，未離地到咁樣嘅。咁但係你話康樂棋，其實我係聯想唔到係嗰件嘢咯。所以我係理解唔到有咩咁好玩啦。其實咁我哋係咪有得玩㗎？係啊，我哋不如有準備俾大家嘅。真係㗎？你係咪會教我哋玩？即係你會你哋可以 battle 嘅，你哋可以。可以好壞啦，我哋可以好壞，我一次過打3隻棋啊！好，咁啊，事不宜遲咧，我哋馬上開始我哋嘅康樂棋擂台啦。好，邀請咗我嘅老師畢老師咧，去同大家一齊玩嘅。Hello，畢老師。咁我哋就講下點玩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會有一隻射子嘅。咁啊，射子咧可以放喺2個嘅圓圈嘅其中一個度啦。咁最近中間呢個我哋叫做射太陽，最近個隊咧就可以射先啦。頭先我有啲信心，但係如果唔得都千祈唔好怪我。我會墊底嘅，你放心。好。係咪好近啊？咁樣都係銀河系入邊嘅。OK。咁你個位置喺呢度啊。咁我哋睇下。我負責擾亂佢。佢仲有太陽，射咗入太陽。咁我哋男子就開始先。咁啊，梗係交俾阿畢老師啦。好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招一嘢轟咗落去先。好。咁啊，打完之後就到你哋。因為冇入棋。咁就係一嘢轟落去㗎。係啦，散晒啦。咁好到你啦。擺喺邊度啊？咁呢個圈或者呢個圈都得。只要掂到個圈就可以用㗎啦。咁我就梗係咁樣啦。大力少少打散晒啲棋先。OK。好。我哋正式咧就第一個事情發生啦。咁咧佢飛咗出去喎。咁點搞啊？咁咧就唔好意思啦。我要調隊。要罰你哋俾對手2 Q 啦。一定係有練過啦，見佢單手。入咗。咁所以仲有2 Q，因為佢入咗。就係話啲人就輸咗個太陽就係咁解啦。你就係輸咗個太陽。先係輸咗太陽啦。係啦。哇！都仲係有2 Q，因為你有冇見到佢樣幾囂張啊？咁點解佢哋萬一3 Q？唔係，如果飛咗出去咧，我哋咧就好似坐監咁啦。呢一個咧叫做小回。咁我哋反轉隻棋咧，呢個咧唔可以直接射嘅，要靠反彈打咯。咁呢個咪阻住晒咯？冇錯啦，其實呢個都係策略嚟嘅。其實咧，你打黑色嗰啲都 OK 嘅。佢亂教你㗎佢。我心智年齡低，但係我 IQ 唔係低嘅，OK。咁如果飛咗過去咧，咁呢個叫大回，佢一陣間就好難打啦。有陣時輸贏咧就一隻棋嘅啫，因為佢要打橫。多謝。要反彈打過去嘅，打散晒先。好。好大。多謝。咁點計啊？
咁就打和咯，應該得㗎，呢下大力少少就入㗎啦。有啊，好嘢。雖然你打呢邊入呢邊，但係都計嘅。係啦，隔山打牛呢個係我策略。跟住就俾你嘅朋友啦。我俾我啦，係啦。 OK，好。哇，非常好啊！入兩粒。我哋可以入。哎呀，都唔入喎。仲有唔緊要。好。咦？唔係咁樣，我哋係咪有？可以去小會啦。我哋坐監啊。係啦。我哋坐監。跟住呢一個咧位置叫打炮台。OK。係啦。炮台有冇多啲分㗎？冇嘅，但係好容易飛出去嘅，好難打嘅嗰個位。哇 nice！ 我就知我哋應該係輸輸地係嘛？少啲咁。呢個就係反袋啦，就係唔入你哋袋，入自己袋。OK。佢用另一個方法咧去打呢個小回啊，試下。即係佢將佢反彈，但都要反彈，點都要反彈㗎啦。出咗一隻。不如我哋請你幫我哋示範個直線係點樣。都可以啊，因為我實在唔知。老師代打呢啲叫做。而家個局面係4對1啊！佢等好耐㗎啦。係咯，睇一睇先。我仲入2隻，你有2 Q 啦。哇！多謝。咁如果真係超出咗9分鐘，有啊，好嘢。咁我哋就數棋咯，睇下邊個小棋啲就輸啦。明白。OK。其實唔使咁大力，因為我哋好多小朋友玩佢都唔係好夠力㗎嘛。所以其實你嗰啲得即係講翻小朋友。最緊要係角度，唔係力度。OK。其實佢哋呢一個結尾都好難啊，即係嗰隻棋。係啊，因為佢一定要反彈，同埋你哋啲棋又包圍晒佢，打出嚟啦。咁佢慢慢打開佢就 OK 啦。係啦，跟住射出去就可以㗎啦。喂，你嚟搞笑嘅喎，開始我覺得。唔係啊，係喎。喂，我覺得你真係好有天分喎，唔係咁易㗎，打好多年都未好似你咁㗎。嗰啲扮咗好耐㗎啦，為咗走。多謝。咁點解我哋要請佢哋飲汽水㗎？係啊，評判都要飲㗎啦。飲汽水啦，好啦。好啦。好開心啊！今日學咗呢一樣嘢，雖然都要學一陣啦，我諗都，但係都係好開心可以玩到嘅。我覺得我哋打得好好㗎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對手太勁嘅。冇錯，多謝晒，浩翔同埋畢老師，耶！飲汽水。